OK。喺度再鬆喎。OK， 望到。係啊，OK。靠咗你啦！係啊，靠咗你啦！嚟靠出聲，出！俾聲，放啊！好，對聲，係好波。嗱，留心啊！嗱，喂，做到我講嘅嘢啦，已經，係咪到即時俾啊？收佢波啊！嚟波！手嗌啊！嗌電聲啊！Angel，早啲落啊嘛！講緊乜事啊？啱先講完。喂，早啲出就變咗到㗎啦。阿明啊，頭先我幫佢波翻過，可唔可以頭先影咗我個波啊？喂，我完全講嘅嘢中晒你哋。係咪先？留心啲啊，紅球。你射波。好啊！打個。係啊！射翻出俾我射啊！睇比賽開波個，睇佢俾翻開波個多數。好波！嗨波唔使，嗨波唔使，做乜嘢喂？做乜嘢？好，一係就上咗佢。阿光完阿光。係啊，係。落班。人哋守得咁好啊！我哋啲反饋唔好俾人入波啊淨係同一個球點啊？我就幫咗個波同埋嗰個喺對面好咁快諗住，我只係想入佢哋咁大我一樣嘅，我哋守到佢啫，我哋守到根本佢就冇理阿哥唔好下流啊！幫
兩個咯，唔定我隻快啊！佢嗰隻係因為佢鏟下變咗三隻。喂，仲有一樣嘢啊！你哋打得唔夠快啊！加嚟咁高，打快少少啦，打快少少。好技術㗎，教你哋啲咁樣比波啊，一口你啲技術好心翻練下啦，唔好話搞搞掂，難啦！喂啊 Angus， 最出前面呢個。係啊，佢亂得病啊！好唔難打啊！講真，贏唔贏靠你啦，唔好再我瞓覺啊！第四次叫醒我唔該。我哋翻啦！停一停佢，停一停佢，停一停。係好嘢，唔緊要，啱㗎啦，好啊，有波，對晒。阿哥，你唔使喐㗎，幫佢多手咪得咯。你咁嘅身形基本上佢要翻過嚟都翻大件事啦。換咗。暫停唔該，我先暫停。簡單。唔好記死啊！仲有啦，嗰兩隻有冇沉底過去幫手射翻波先㗎？呢個好關鍵嘅，咁你中間呢個攞唔攞波你查唔到，仲有你只要射波係射，你睇都係你幾球都射入彈入，喺邊話得唔知我呢個笠到咯，你明唔明啊？你真係佢個波係咪啊？你冇乜點點咗個波，一係翻翻我擺翻，喂，你少都落去，仲差好咗個波，真係出手完全唔介意嘅。我真係中意所謂打擺嚟講係咪啊？你信我說話得唔得先？好唔好？OK。